爸爸已經掛咗3號風球啦，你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可能有機會啊，掛8號啊。頭先啱啱落完大雨，好在小白咧而家聰明咗啦，就肯出嚟搵嘢食啦，真係開心啦。咁啊係嘅，係啊，話你聰明啊，小白好聰明啊。記住啦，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掛咗3號風球噶啦。總之落雨咧，你就搵地方避，知唔知啊？小心行路啊！小白好乖噶，一話佢乖咧，佢就會望住人嘅。係啊，爸爸真係好乖嘅。好啦，慢慢食啦，爸爸，小心啊！